係喎，GY，我想問下你咧，有冇邊啲星嘅人咧係適合做網紅嘅咧？咩星都適合做網紅㗎喎。咁有冇邊啲話特別容易紅噶嘛？咁都有嘅嗱，譬如你嘅命宮同埋呢個官祿宮入邊咧，係有屬水嘅星曜咧，咁就會相對比較容易嘅。點解？因為屬水嘅星曜係桃花星，係比較容易吸納人緣。咁屬水嘅星係有啲咩咧？就有譬如貪狼啦、破軍啊、天同啊、天相啊、太陰啊、巨門呢啲咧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最緊要你要紅嘅話，就一定要有化科。咁化科就代表有明星嘅彰顯。咁如果你話喂死啦，我冇喎，咁係咪一定唔紅？咁又未必嘅。咁你又可能如果你話遇到有龍池啊、鳳閣啊、紅鸞啊、天喜咧，都仲有機會嘅，係啦。咁但係都要小心。你話喂，我有齊呢啲係咪一定紅？係好大機會。但係你話再加埋煞星係火星啊、鈴星啊、擎羊啊、陀羅呢啲咧，咁你就要小心啦。好大機會係因為醜聞而紅噶。好似都唔係幾好喎。咁各有各睇法，因為有啲人就中意紅，要紅咩都冇所謂嘅。咁我想問下，我哋會唔會紅咧？唔紅我拍嚟做乜嘢咧？但我係唔要醜聞紅咯。